各位同學好啊！首先咧，呢度咧有幾題咧好基本簡單嘅百分率嘅加減數，咁我哋係好簡單做一個示範嚇。好，第一題啦，200原本呢個數，如果話增加咗15%，咁會變成幾多咧？嘅計法咧就係咁嘅。200，減翻支筆先。200乘1.15啦，咁呢個咧就係條式啦。跟住咧你就可以攞出咧你嘅心愛嘅計數機啦嚇，咁200乘1.15啦，咁咧就係230咯嚇，咁咧就計到咧等於230，哇唔夠位寫添，下次我要寫翻細啲。好啦，減啦。減咧就會係，譬如話200減15%，我哋就咁計啦。200，你要做一做個心算咯喎嚇，一減0.15係幾多咯喎？咁咧就0.85，咁咧你可以直接寫咧呢個小數點啦嚇。200咧係乘0.85，咁咧又撳機啦。200乘咧0.85，咁咧就170啦。OK， 好簡單。咁但係呢度咧，大家需要有少少嘢係叫死記嘅。例如咧，1% 咧，你就係增加1% 咧，你就要記住係1.01；增加10% 就係1.10，如此類推。咁所以增加15% 咧就係1.15。減咧你要做一個簡單嘅減數嘅嚇。譬如減1% 咧就0.99，減10% 咧你呢度就會係0.90。咁減15% 咧就會0.85啦，如此類推啦。好啦，咁咧有時調轉啦，就會有問翻你個率係幾多嘅？譬如200增加至220，咁增加咗幾多咧？咁樣嘅，即係話嗰個改變咗個率咧，有時候叫做盈利率啊，類似嘅字眼啦咁樣。咁計法咧，嗰條公式咧我唔寫喺呢度啦，我淨係口講啦。咁基本上咧就係嗰個改變除以原本嘅數，個改變即係大減細啦，除以原本嘅數。咁所以大減細啦，呢度咧就係220減200啦，除以原本嘅數，原本咧就係200啊嘛。咁咧呢個就係嗰個份數啦，跟住咧就要轉做咧係百分率，咁所以咧乘100%。咁即使咧你撳機咧就係撳呢個啦，咁220減咧，咁即係20啦，20除以200啦，係咪？咁20除以200，跟住咧就再乘100啦，再乘翻100，咁咧就係㗎啦，咁咧就得到10，咁所以咧呢個答案咧就等於10% 啦。減啦，減又類似啦，都係大減細啊！大減細除原本，大減細即係200減180，除原本，原本係200啦，然後咧又係啦，乘1%，100%，咁呢度咁即係20，又係嗰個啦，20啦，除呢個啦，咁咧又計到咧就10%。咁即上面嗰題200增到220咧，就係加咗10% 啦；而200減到去得翻180咧，就係減咗10% 啦。好啦，連續變數啦，例如200先增加10%，咁咧你嘅式就係200增加10%就乘1.1啦。跟住又再減翻15%，咁咧就乘0.85啦。就係咁樣啦，連續咁樣就係咁樣計啦嚇，咁你又可以撳機啦嚇。200乘1.1就係呢個增加10% 啦，跟住咧降15%咧就乘0.85，187啦。OK。